咁10月尾咧，我就同媽咪去咗福岡啦，就去咗6日5夜。咁咧翻咗嚟香港大約2個星期左右，就即刻同大家開箱我今次買咗啲咩化妝品啦。咁我去旅行期間咧，就其實係10月尾至到11月頭嘅。咁期間呢個 yen 咧係越嚟越平，咁最平咧就去到100 yen 咧就對港紙係5蚊。咁我去旅行之前咧就已經搶定咗啲現金㗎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去到平咧，咁我就係選擇咧去碌卡，又或者俾 debit 卡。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開箱咧，我買咗啲乜嘢，同埋對翻港紙係有幾平。今次去福岡咧，其實咧我行得最多咧就係百貨公司，基本上都係買化妝品為主，因為我上2次去旅行咧都冇去日本啦，咁就冇 stock up 定貨，咁今次咧就大手入貨。咁留意翻咧，大家去百貨公司買化妝品咧，如果係專櫃嗰啲咧，佢好多時咧都會係有 coupon 俾你嘅。咁呢張就喺阪急百貨度買啦，咁就係會俾5% 優惠券，就俾旅客嘅。咁另外呢個咧就喺岩田屋都係有5% 嘅優惠券。大家俾錢之前咧就記得去 duty free 嘅 counter 嗰度去 request 呢張5% 優惠券，又或者咧可以問專櫃嗰啲 BA 咧就問有冇95折券啊，咁佢咧就會 offer 呢一張券俾你噶啦。咁呢張優惠券咧就唔係個個品牌都啱用嘅，佢係有啲品牌咧就會適用，例如我買 Credipo 啦，都係有95折，或者買 Gucci 咧都係有95折嘅。咁所以就大家去買之前咧就問下，而我印象中咧 Chanel、LV 或者 Hermès 係冇95折嘅，咁就大家去買嘢嗰陣時咧就可以問清楚佢有幾平，因為用完95折券之後咧就仲可以有得退稅，咁就係平上加平。適逢咧我去日本期間係10月尾同埋11月頭啦，咁其實各大嘅化妝品牌咧都出咗好多聖誕節嘅化妝品同埋節日限定產品。咁首先講咗我最想要嘅 Credipo， 因為我之前咧喺日本咧就買咗盒 highlight 啦，咁其實咧計翻咧為起港紙咧係平大約7折左右，香港嘅價實在太貴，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我一定會喺日本買。咁佢今年嗰個包裝咧都係紫色嘅孔雀咧係超級靚，咁我就係買咗眼影同埋買咗唇膏，咁就而家拆出嚟試下先。嗰個聖誕節咧限定化妝品嘅包裝係超級靚，佢個盒咧已經係燙咗金啦，跟住就係以動物為主題。我咧呢個係第一次買 Credipo 嗰個眼影嘅啫，咁佢就係4色眼影，咁你就可以咧一盒咧做到唔同嘅妝效。咁咧佢節日限定咧個套咧都係紫色嘅，之前我買咧就係黑色嘅，哇！超級靚，但係咧佢節日限定嘅眼影咧，其實係得一款可以揀，咁就係有啲紋就 engrave 咗落去啦，咁就粉紅色、紫色同埋2個百搭嘅顏色。咁如果你話日常出街用嘅話咧，就可以用淺色打底，跟住深色嘅做 highlight 又得。如果你係去 party 嘅話，就可以加少少粉紅色同埋紫色做點綴，咁就好靚哦。呢個同埋佢個盒咧係非常之聚手。喺日本買咧呢盒嘢咧係480蚊左右嘅啫，但係喺香港買咧至少600幾蚊，所以係平勁多，同埋咧我去嗰陣時係10月尾啦，咁所以咧其實佢聖誕節限定嘅化妝品咧，除咗眼影、唇膏之外咧，仲有盒 highlight 嘅。咁但係佢 highlight 咧就未開放發售，所以我就又買咗眼影同埋買咗唇膏。跟住就到佢節日限定嘅唇膏咧，佢淨係得一款色就係527 Rubies 呢個顏色啦。哇！佢呢個包裝都勁靚，因為我之前已經買過 Credipo 嘅唇膏，咁佢就係普通深藍色面嘅，咁就係有少少鏡像啦呢個位。佢呢個色咧就比較鮮色啲啦，咁搽上嘴嗰陣時咧就會有帶少少閃粉嘅。咁你話如果平時翻工嘅話就可能太鮮色，但係如果你話去 party 啊，又或者係去飲下想搶眼少少嘅話，呢個都係幾唔錯嘅選擇。搽出嚟咧就比較潤啲啲，咁就唔需要再搽潤唇膏打底㗎啦呢一個。同埋咧，你睇一件側巾咧，唇膏呢個位咧都有少少 engrave 咗嘅花紋，非常之靚呢個。呢個係收藏用，咁咧比起香港咧就平得多。呢個唇膏咧香港係賣緊400幾蚊，日本咧係300幾 ，total 咧平咗170蚊，咁所以就大家買唇膏啊或者買化妝品就記得去日本買啦。除咗 Credipo 咧節日限定嘅唇膏咧，我仲買咗 Guerlain。咁咧其實之前咧我已經喺 DFS 度咧已經好中意佢嘅唇膏盒包裝，因為佢個唇膏盒咧同埋個唇膏芯咧係分開買嘅。呢個就係唇膏盒啦，呢個就係唇膏芯。咁佢唇膏盒有乜特別之處咧？佢呢個係有鏡嘅，同埋比較聚手啲。咁我就趁咧喺日本有平咧，就買咗一 set 俾自己，買咗一 set 俾媽咪啦。我揀呢個咧就係聖誕節限定嘅包裝嚟嘅，下都係高級嘅唇膏啊，有個擁袋，跟住咧嗱呢度就個擁袋都係有佢個牌子啦，之後就咁樣啦，勁靚。咁呢個位咧就係攝個唇膏芯嘅，插埋個唇膏芯組裝咗先。唇膏芯咧我今次就係買06色，咁就係乾燥玫瑰色，呢個就係日常都可以用嘅顏色嚟嘅。咁佢唇膏芯就係下面呢個座啦，其實咧你掹咗出嚟，跟住呢個咧都掹咗個貼紙先。咁佢就係一個鏡嚟嘅，你卡落去嗰陣時記得及實個唇膏盒喎。成功得咗，
呢個出街補妝係超級方便，同埋都好環保。一個唇膏盒咧，你就可以用完一支唇膏就再換另一個色，就淨係買個替換芯，咁就係平好多。香港買咧呢一 set 咁嘅唇膏咧 ，total 夾埋咧應該大約600幾蚊港紙。咁但係如果你喺日本買咧就平好多啦 ，total 咧就係400幾蚊，挨近500蚊啦。咁你話500蚊買一支唇膏咧係少貴嘅，咁但係因為其實你淨係買咗個唇膏盒之後個芯咧就可以再替換，咁就係好抵。咁頭先咪話咧出街補妝係超級方便，因為我平時搽唇膏咧，我基本上咧都唔會話專登攞塊鏡出嚟㗎，就咁求其開個手機個 cam 咁樣睇。咁但係呢個就唔同啦，你可以咁樣啦，跟住之後就照鏡，跟住你就搽唇膏啦。我而家已經有搽少少，不過可以再試上去。佢呢個咧就比較 smooth 啲嘅，比較潤啲，咁係絲絨嗰個質地效果。咁就你話平時如果秋冬用嘅話咧，都夠滋潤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再潤啲嘅話，就好似我本身搽咗潤唇膏，又或者搽咗少少 sheer 啲嘅唇膏之後再 on top 加呢個，咁就係會再深色少少啦。之後就到我最期待嘅 Chanel 化妝品啦。話說咧，我買 Chanel 化妝品就唔係喺百貨公司度買嘅，就喺福岡機場嘅 Duty Free 度買。佢哋個 Duty Free 係超級好行，各大嘅化妝品牌都有 Chanel 啊、Dior、YSL 啊，又或者係啲咧比較小眾啲嘅日本品牌都有。咁但係留意翻咧 Chanel 呢個咧，佢咪聖誕包裝好靚嘅，佢呢個 charm 咧係送俾你嘅。咁但係咧，佢係要你咧買滿一定嘅限額咧，先至會有聖誕呢個 packing。咁咧，我咧本身就係淨係諗住買支唇膏嘅啫。咁就我見到好靚啦，咁就買埋個胭脂。咁我睇上呢度咧就係買咗節日限定嘅胭脂，同埋買咗佢嘅唇膏。噔噔嗱，咁其實佢個 charm 咧係穿上去嘅啫。咁咧你可以咧留翻呢個圈圈咧，就可以勾落你啲手袋又得，又或者勾落有拉鏈嗰啲位置都可以嘅。咁佢呢個就係有山茶花啦，再配個星星。咁佢除咗山茶花咧，就仲有另外一個星星大粒啲嘅款式緊。咁但係 for classic 嘅話咧，我就中意山茶花。其實佢包裝咧都唔係話好特別嘅啫。咁就係呢個就係胭脂啦，跟住呢個咧就係唇膏。咁 Chanel 嗰啲聖誕節限定嘅化妝品咧，基本上咧同 Claire de Peau 或者 Guerlain 咧係有啲唔一樣。佢個包裝咧係都係好普通嘅黑色嚟嘅。胭脂佢就有跟咗個掃嘅毛質都 OK 啦，唔算話好滑。但係你話出街補妝嘅話，咁樣係好靚嘅。之後咧，佢個包裝咧基本上咧同你平時買嘅 Chanel 嗰啲化妝品係一樣嘅，唯獨是有唔同，佢就係變咗金色啦呢一個位。跟住之後拆開啦。佢靚嘅話咧，就係咧，佢都係喺胭脂上面咧 engrave 咗啲花紋啦，咁就係節日限定嗰啲星星、山茶花。跟住中間呢個位咧就可以做 highlight， 咁你上面同下面就當胭脂用，中間咧就 highlight， 咁就一盒就有2個用途。跟住係咧聖誕節限定咧，其實上咧出咗2款顏色嘅，咁我就揀咗呢個549號嘅顏色啊。哦，佢呢個有少少唔同啦，上面嗰個咧就好似有 sparkle 咁樣，咁就。呢個款式係我冇買過喎，咁求其係點樣開嘅咧？呢一個撳嘅，呢個撳出嚟，跟住就可以掹出嚟啦。之前我嗰啲咧都係揭蓋嘅，咁呢一個就係撳出嚟。咁但係呢個我就唔用住了，因為有Guerlain嗰支啦，再加 Claire de Peau，咁呢個啫就留嚟 stock up 用。咁但係呢個幾好，個包裝係咁樣撳入去，咁就收埋，咁樣撳出嚟就攞上嚟。咁今次福岡旅行咧買得最抵咧就係橙色盒，咁我今次就冇買袋啦。日本咧好難 offer 袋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喺我去日本期間咧，我有開直播有睇到都知道咧，我買咗2樣嘢，第一就係頸巾，第二就係戒指，咁就同大家開箱嚟睇。首先咧就係頸巾先，咁我就已經咧係開嗰個箱咧用過好多次噶啦。咁呢條頸巾咧就係佢哋最近新出嘅款式嚟嘅，咁就係 cashmere 嘅材質嚟嘅，咁你可以雙面用都得。我咧就買咗 beige 呢個 color， 咁就可以係淺啡色咁樣用又得，又或者咧你反轉咧就係白色為主咁樣用都得。咁呢個咧就係 H 字咁嘅款啦，咁你拼埋一齊戴嗰陣時咧，咁樣睇又有，又或者係咧你翹一個圈咧都係會有呢個款式。咁 beige 呢個 color 咧就比較百搭啲，咁啊同款咧仲有其他顏色，有紅色啊、灰色啊、綠色，咁我就買咗淺啡色呢個。咁頸巾咧就比喺香港就平得多啦，喺香港買咧頸巾就係4500蚊，咁如果喺日本買係平600蚊㗎。咁因為基本上咧 LMS 咧都係冇折，咁所以如果係咁啱你去日本嗰陣時咧個匯率好啲咧，咁你就個價錢咧就會抵好多啦，咁就平咗600蚊，超級抵呢個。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佢比較短啲，但係我覺得就咁披就啱啱好啦，同埋你可以咧翹一個圈，咁就可以再保暖少少。咁就喺呢度就係有個少少嘅皮夾牌，咁就係 Hermès 個牌。咁呢個記得唔好剪啊！除咗頸巾之外咧，我仲買咗戒指。咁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其實都好中意 Hermès 嗰個銀器啦。咁我之前就買咗豬鼻戒指。咁另外咧，我今次咧就係買咗呢個
銀器嘅小 Q 戒指啦。咁咧話說咧，我試過好多間咧都冇我個尺寸，因為咧我啲手指就比較粗啲啦。我呢個珠臂戒指咧係要戴51號，咁我如果買呢一隻戒指嘅，其實我係想戴喺中指，就唔係戴喺無名指度。咁所以呢個咧係再大啲，要買52號。咁咧行過一間分店咧係冇我尺寸嘅，咁但係咧去到天神咧岩田屋呢一間咧，除咗有我想要嘅頸巾咧，仲有我想要嘅戒指。咁啱尺寸同埋啱價錢咧，就買咗翻嚟咯。咁戒指嘅價錢咧就比香港唔算話平好多，就平300蚊啦。咁但係我覺得既然一場嚟到又有啱我尺寸嘅話咧，咁就買咗佢翻嚟啦。咁另外今次咧嗰個 SA 咧就超級好，之前咧買橙色盒咧就送咗 postcard 啦，送咗貼紙，今次咧就送啲係實用啲嘅嘢，就送咗抹布俾我，咁就可以係抹下啲戒指啊，抹下啲手鐲啊，或者係當眼鏡布咁樣用都得。佢呢個抹布咧都係有佢個 logo， 咁就比較低調少少，咁呢個可以收埋用。好啦，咁我今次去福岡咧，其實冇買好多衫，唯獨是咧係買咗呢件褸。咁呢個咧就係BABA嘅褸啦，咁佢就係綠色夾棉嘅褸嚟嘅。點解係兩件呢？一件就係我嘅，呢個係短版女裝；另一件咧就係長版少少，就係師兄嘅。咁我着呢個 size 就34啦，師兄就着36。其實咧BABA咧喺日本買咧唔算話平好多好多，咁但係咧喺百貨公司買咧佢又有95折喎，再加退稅。咁加上咧我去旅行嗰陣時咧個 yen 咧就係平咗，咁所以就係應該就平過香港少少啦，呢個我冇夾價，件係啱心水，同埋可以同師兄情侶裝咧，就買咗佢翻嚟。咁佢唔算話係一件好厚身嘅褸嚟嘅，咁你話可能10幾度啊、20度以下咁樣着咧，都非常之 OK。之後咧就到咧我講買咗啲咩小物啦。咁首先呢一個茅乃舍嘅 Dashi， 其實咧呢個咧香港都有得賣嘅。佢係咩嚟咧？佢係日式高湯，即係我整嗰啲 shabu shabu 嘅湯底嚟嘅。咁但係咧點解會喺日本買？因為日本實在平太多。我早幾日喺 City Super 睇咧，係講緊99蚊一大包。咁佢一大包就有30小袋啦。咁就你平時可能擺一包或者擺2包落去就啱啱好。但喺日本買咧係講緊係2000幾百 yen 一大包，之餘仲可以再退稅。咁我哋今次就唔算話買咗好多衫啦，唔算話買咗好多重嘢。咁所以咧我同媽咪咧就買咗超多呢啲 Dashi 翻嚟就煮飯用。咁咧除咗係化妝品之外咧，我仲買咗啲嘢咧喺屋企同師兄一齊用嘅。咁就係啲杯杯碟碟啦。咁首先咧，我哋嗰日咧就喺博多一個 AMU 嘅 Plaza 嘅百貨公司度，有間叫 Double Day 嘅鋪頭，賣好多嘅日本陶瓷 artist 嘅作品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artist整嘅碟嚟嘅，咁呢個咧我嚟擺意粉咧，或者係上 risotto 都好靚，同埋佢好有質感。雖然咧你睇佢個樣咧唔係話好多啲畫花，但係你摸上手嗰個質感同埋嗰個重量咧係非常之 perfect 嘅。同埋呢個係我幻想中咧整 risotto 我要 serve 嘅碟嚟，咁就諗都冇諗咧就買咗佢翻嚟啦。喺 Double Day 呢間鋪頭咧，除咗買咗隻碟之外咧，就買咗呢一 set 嘅陶瓷 sake 杯同埋 sake 壺。咁佢呢一個壺咧，其實咧係上面你見係冇蓋啦，咁你可以咧坐熱用又得，又或者平時 serve 酒嗰陣時，因為而家天氣唔算話好凍啦，咁所以我哋有陣時都係常溫飲嘅 sake，咁就倒落個壺度，跟住再咁樣倒落嚟，啊好有儀式感咁樣。咁就佢呢個係兩個色咁樣漸變色，藍漸向綠，咁就唔算話好貴，應該係圍起咗有大約係300蚊一 set。咁另外咧仲買咗2隻玻璃杯，咁呢個就係平平地見係1000 yen 咁樣，又好好質感，咁就買咗翻嚟做 sake 杯又得，或者係可以飲咖啡都得嘅呢一個。跟住咧我仲喺太宰府度咧買咗 Miffy 嘅碟，咁話說咧太宰府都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嘅，咁就我覺得唔算話係好值得花大半日時間去睇，咁但係咧佢啲鋪頭又好得意，咁就買咗 Miffy 美濃燒嘅碟。咁就呢個係陶瓷嘅碟啦，所以咧佢就貴少少，因為有啲咧係中國製啊，或者係第二啲地方製嘅碟仔咧，係都係有 Miffy 嘅卡通嘅，咁嗰個就平啲。呢個咧就係大約2000 yen 左右啦。咁但係你話我嚟擺鹽啊、黑胡椒啊、食嘢嗰陣時用咧係好開心。呢個有 Miffy 呢個兔仔。好，咁今次福岡之旅咧，我就唔算買咗好多嘢，基本上咧都係圍繞住化妝品同埋食品。咁所以咧，如果係大家想睇護膚品試色啊、護膚品 review 嘅話咧，就記得留意我 Instagram 啦。咁 Instagram 咧，我而家開咗一個係 beauty account， 係有好多都係自費嘅推介啦，又或者係實質嘅 review 嚟嘅。咁大家可以去 follow 個 Instagram 啦。好，咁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仲要記得拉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